糕喎，新嘢嚟嘅喎。睇下先，澳門品牌蒸缽仔糕。睇下有咩食嘅先。都好似有好多賣嘢咁，睇下先。桂花、百香果、椰汁紅豆、綠茶紅豆、金枕榴、豬中路、肉鬆流心、芝士奶蓋、草莓比利時、朱古力、芋泥、黑古原牛流心、開心果、椰汁、番泥爆珠、咖啡拿鐵、藍莓乳酪，哇！啊，靚仔講啊，幾錢一個缽仔糕啊？20蚊一個啊20蚊一個啊？嚇？咩啊？唔係嘛？寫明10蚊喎，啱條喺後邊多咗10蚊喎。緊要啊，計啲平啲，10蚊一個啊。係有講有得講價，我得閒嘅。好，下次啊都幫襯你。好，我要一個。好，咁啦。梗係收係10蚊啦，多謝晒。唉，真係收10蚊喎。啊，好人。係，OK。好，下次都幫襯你。得閒多啲幫襯，可以。睇先。係。睇下先，有好多嘢賣㗎嘛仲。係啊，哇喂，10蚊一個真係好抵。好。走。啊？你話咩話？送多一個俾你。哇！呢隻咩味㗎？香果。百香果咩啊？係咪送多一個俾我㗎？係啊。哇！啱啱嗰個靚女送咗百香果味俾我，我試有冇食先？呢個咧就我自己買嘅。好，睇下點先。好，百香果味，希望好食啦。黐得好實，先係整到出嚟啦。應該都係啫喱粉嗰啲，跟住百香果汁。嗱，佢就真係有百香果嗰啲種子嘅，又唔可以話真係甜，因為百香果汁有啲百香果汁仲甜佢。咁可以啊，幾好食呢個。好啦，今日買咗個椰汁爆珠，我哋就試下個椰汁爆珠點先。飲啖水啊，係啦，記住試菜之前每試一道菜飲啖水，包保你嘅口腔係新嘅唔同嘅。包保個口腔係真係啱啱好，唔會俾之前嗰啲嘢影響咗你。記住啊，係水啊！嗱，大家望下，水嚟㗎，要必須係水。OK，係啊。檸檬水嘅話都會影響到㗎。好，我哋就開始。試下先。
就話爆珠，好試下先。啊，椰汁爆珠果然係椰汁啊！爆珠啊，下面先係椰汁，我覺得奇怪啊，點解椰汁點解係綠色嘅？哦，佢爆珠嘅話就唔係人哋好似嗰啲叫咩啊？奶茶鋪嗰啲爆珠，唔係一咬落去就即刻爆嗰隻，佢就爽爽地咁樣，唔錯嘅。跟住咧，先有一陣綠茶味，跟住咧再有椰汁味 ，OK 嘅。但係就唔係真係即刻爆啊！同我想象中嘅爆珠唔同，佢係脆脆爆爆咁，唔錯嘅 ，OK 嘅。我覺得地怪，係咪呃我㗎？冇啊！好，大家睇下，我哋今日差唔多嘅都好。好爽口，係爽口咯。佢就唔會話真係好似係咯，大家都知啦。睇條片嘅話就你要慢慢食咯。如果你真係好肚餓嘅話，就唔好食呢啲。好肚餓嘅話咧，我覺得真係食咩都 OK 嘅。係，一定要慢慢品嚐。如果唔係咧，你食唔到真係嘅味道。係，你好肚餓嘅話，食咩都 OK。係啊，放學最好咧就係食呢啲啊。下午茶啊，好，下次咧可以再買多杯奶茶比較下。如果想支持我嘅話，可以 follow 個 channel。下次見。